而家加拿大啦，所有啲餐廳同埋 bar， 所有嘢都閂門啦，只可以嗌外賣同埋 take out 咯。咁所以啦，我都要買 take out 先至可以食嘢，因為所有餐廳都唔開而家，仲嚴重過香港。去出買杯咖啡飲，唔俾你坐嘅都有，閂曬閘。之前飛咗去加拿大拍劇嘅李思華，因為疫情問題，再加上嗰邊封埋關，而家為咗安全，唔單止要停工，仲要冇得飛翻嚟香港，真係慘慘豬啊！我啱啱嚟到加拿大嗰陣咧，都係坐喺呢一度自己食嘢啦，自我隔離，因為嗰陣時香港嘅情況就比較嚴重，所以嚟到加拿大都隔離少少咁樣，好似大家會安心啲。但估唔到，過咗幾個禮拜到加拿大嚴重，而家又係要自我隔離，跟住我翻到香港又要隔離14日，咁我覺得呢兩個月係不停咁樣係咁自我隔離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全世界個疫症咁嚴重嘅時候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合作啦，全世界一次過一齊隔離，一齊自我隔離，一齊檢點啲注意衛生啊，跟住就戴口罩啊、洗手啊，咁希望我哋個疫情可以快啲過啦。咁而家我都仲揾緊機票翻香港啦。咁我知道翻香港都係要隔離噶啦，但係始終香港都係我嘅屋企啦，我都好想快啲可以翻屋企喺香港隔離都會開心啲嘅。大家睇到咧係冇人戴口罩嘅，跟住咧就係又喺度買好物資啦，大家搶物資啦，所以即係自己都要保護自己，戴翻個口罩先。同埋我終於發覺咧，點解我呢幾日翻唔到香港？因為大家都喺度搶緊機票，除咗物資之外，啲人機票都喺度搶緊，因為大家都想可以19號之前翻嚟香港，唔使隔離。但我覺得反而咧喺呢幾日到香港嘅人咧，19號之前嗰啲人咧，真係需要隔離，因為飛機上咧太爆啦，坐滿曬，跟住有啲人係有病嘅，都喺個飛機上面嘅，所以其實而家飛係非常之高危。所以呢幾日翻到香港，喺邊度翻到香港都好啦，都盡量可以做嗰個14日隔離啦。咁我咧就唔飛住啦，因為太危險啦，我就留喺度輕鬆下、放鬆下先，跟住睇下法政先鋒先啦。盡量去保護自己啦，戴口罩啊、清潔啊，唔好好似佢哋咁唔戴口罩啊。希望好快可以喺香港同大家見面啦。